啊，今日母親節噶噃。係啊，今日母親節啊，咁咧本嚟咧就好開心嘅。我有2個仔，一開始咧我就喺我細仔嗰度住，因為我細仔以前啊讀書啊好叻噶，仲考到大學噶。哦，後尾畢業咁叻噶。咗咧，係啊，好叻噶。哦，後尾畢業咗咧，佢又考上咗事業單位喎。咁叻啊。係啊，嗯。當時我個仔啊讀書嗰時咧，就俾嗰個不三不四個女人勾引啊。哦。咁當時我個仔讀書嗰時年紀又細啊嘛，係嘛？咁又係叛逆期，咁咧就為咗唔影響佢個學業係嘛？咁我咧就一直退讓，咁我以為等佢好好啲讀書啦，唔好嘈咁多啦，係嘛？點知佢講極都唔聽喎，咁咪所以咧咪盡量做佢嘅思想工作咯。哦。咁點知諗唔到我個仔畢咗業出嚟，馬上就娶咗嗰個女人啊！真係小圓，佢都完全唔顧及我嘅感受嘅。娶咗老婆唔好咩？你喊乜柒啫？發瘟咩？阿姨幾廿歲，嗰個女人邊配得上佢啊？點配唔上啊？我個仔係事業單位嚟噶嘛，咁高學歷，嗰個女仔家世又唔好，咁我個仔啊，你到底真喊定係假喊噶？阿姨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人肉搜索你喎。真係好委屈噶，我覺得而家咁你睇下我個仔咁高學歷，咁佢又娶咗嗰個女人，佢邊配得上佢？而家我真係好嬲噶，當時啊！唉，阿姨我都唔知你咩心態嘅，而家娶得到老婆都算好啦。咁我個仔個條件咁好啊嘛，大把女仔揀啊，點會揀得到佢啫？咁而家咪揀咗佢咯，姐姐你仔都冇意見，你咁奄尖做乜鬼啊？阿姨，你而家整上嚟，你仲學人哋假喊先，我話俾你知啊！但係嗰個女仔又冇單位，人又唔靚，又冇定嘢做，你講佢點配得上我個仔喎？咁你個仔中意咪得咯，阿姨。多謝你啊 Kitchen。咁你個仔中意佢啊嘛？咁你仔中意佢嘅，你個姨咧，你個仔又可以養得起嘅咪得咯？你整上嚟整蠱助怪，阿姨，你到底有點委屈法啊？你而家咁樣。橫掂當時咧我就好嬲噶啦，咁當時咧我叫我個仔貸款讀書就得噶啦，因為我哋家境唔係好好啊嘛。咁以後咧就話有出嚟做嘢咧，就把嗰啲錢還翻貸款咪得咯。屌你個姨啊！你仲叫你自己去貸款讀書喎？咁你個仔係咪貸款讀咗書啊？係啊，嗰個女人啊，佢又出咗錢同我個仔，俾我個仔去讀書。俾你個仔去讀書，咁人哋俾錢你個仔讀書唔好咩？咁佢條件唔好啊嘛，佢就係想攀我個仔啊嘛，佢就係想等我個仔功成名就咧，然後咧就飛上枝頭變鳳凰喎。你真係啊！一畢業出嚟就真係同嗰個女人結咗婚啦！你講我嬲唔嬲咧？我話俾你知，阿姨，我都唔明白點解你家婆娶咗你嘅？你家庭條件好好噶嘛？咁我個仔起碼有個事業單位啊嘛，呢個條件好優越噶嘛。你個仔點解有事業單位呢？咁係咪你個新抱供人哋嘅呢？你讀完大學啦，人哋考到上去啦，你就話鳩柒人哋，冇你個新抱，邊有你個仔呢？係啊，當時我個仔咧，佢就話叫我唔好理佢啊，等佢自己咧，佢自己會話事噶啦。咁你個仔都叫你唔好理佢啦，你仲學人哋做綠茶先，幾廿歲仲喺度，哎呀小圓啊，我點樣啊？你以前後生嗰陣係咪咁樣噶？唔係啊，咁但係我為咗我個仔好啊嘛，我個仔點可以娶嗰個咁個樣條件個女仔嘅喎？而家都娶咗啦，頂你啊！你個仔條件好，唔係因為你俾到條件佢好，係因為佢靠佢自己嘅條件強大起嚟嘅，你明唔明阿姨？係啊，收尾咧，佢都係同嗰個女人去領咗證，都唔話俾我知，我都係最後最收尾一個知道嘅咋。你個倒數第一咪？係你好啊，阿姨，你成日話你個仔咧條件好啊，你個仔連讀書都係靠你個新抱供佢去讀嘅咋，你而家仲喺度話人哋條件唔好，仲話人哋黐你金康，你有啲乜嘢金康俾人黐啊？阿姨，你屋企係咩條件啊？阿姨，
我屋企條件咧都係咯，你唔係屋企咩條件先？你成日話人哋條件唔好，你屋企係咩條件先？請你回答我。但係我哋可以貸款噶嘛？哎呀，全世界都係問題人哋個女仔係供你讀書喎，供你個仔讀書，成就你個仔喎，你成就咗個女仔咩嘢咧？但係我哋當時可以出嚟先還，唔使要佢啲錢讀書，出嚟先還翻俾佢噶嘛？咁家姐人哋係供咗你個仔讀書喎，係咯？你想點啊？而家已經結咗婚啦，咁你個訴求係乜嘢？你想佢哋做乜嘢啊？我哋收尾咧就好多矛盾咯。有咩矛盾啊？唉，總之就真係難講得遠啦。你慢慢，你快啲講啊！你咪一匹布咁長啊！講重點啊！個矛盾點係咩啊？咁咧，我個仔咧就同嗰個女人咧喺城區度買咗房啊嘛。佢領咗證之後，咁我個大仔咧又好曳噶嘛，條件唔係好好，讀書冇跟唔上細仔。佢就啱啱畢業，啱初中畢業，工資又唔夠。咁你想點啊？佢有個女人就想同佢結婚噶啦，又冇錢。咁細仔重點啊！細仔就同嗰個女人喺城區度買咗套房，當時咧我就俾咗3萬蚊佢噶啦。啊，唔得啊！隻條件好大聲。佢第一胎咧就生咗個女，咁你講重點啦，阿姨啊！你聽佢講埋佢先啦，慢慢啲講，你講啊！生咗出嚟都係我同佢帶噶嘛。咁生完咧年紀咧，佢先至嗰個女人先至出去做嘢嘅。咁食啊住啊乜嘢都係食我個仔噶嘛。咁我又幫佢帶細路喎，湊嗰個孫女喎。嗰個女人啊，從來都唔感恩我嘅，每個月兩公婆加起嚟先至俾4600蚊我。哇，4600蚊你仲唔夠啊？幫你湊住個阿哥個仔喎，你想點啊？我大仔前嗰2年就認識咗嗰個女人，佢35歲都未結婚啊，陰公。你個仔啊？係啊，我大嗰個仔啊。咁關你細仔咩事啊？你而家係咪想問你嗰個新抱攞錢俾你嗰個仔結婚啊？係啊，我就係想咧，佢哋嗰套房抵押咗，借啲錢俾我大仔結婚。咁你咪話可以貸款嘅咩？你可以貸款啦，而家有第2次機會俾你啦。係啊，咁喺樓家咧，我哋屋企咧就有一套舊嘅房噶嘛。嗰個女人唔願意啊，話點都要話出省城嗰度買啊。唔係啊，我問你一句啊，咁個女人唔願意，你咪唔好嘈咯，叫個仔咁貪慕虛榮、咁貪錢嘅個女人。但係我個大仔條件又唔好，咁唔好都算啦，費事屈就啦。咁細膩嘅女人係咪先啊？冇屋就唔嫁喎，俾我咧我就唔儲鳩柒呢啲咁樣嘅女人噶啦。佢又難揾得到第2個。難揾，我自己單身我都唔會儲呢啲咁樣嘅女人啊！我同你講，阿小圓，關鍵係嗰個女人啊，有咗 BB 咧。有咗咪等佢自己生咯，佢唔願意就我邊個叫你嘅？睇住我屋企咁鬼窮，仲死去要樓啊要車噶，發瘟嚟佢，俾我唔儲鳩齊佢噶啦。如果佢咁樣，你叫佢就咁嫁咗過嚟算啦。咁我就睇見當時我個仔條件又唔好，咁咪千方百計想叫我細嗰個仔同埋新抱攞佢嗰套房去抵押20萬咁俾佢。咁差嘅女人，你仲要個細仔抵押？俾我就唔要噶啦，嗰個新抱，你唔好要啦嘛，佢唔嫁過嚟。呢個你個細新抱，人哋肯倒貼噶，係咪先啊？又肯出埋嗰啲咩嫁埋佢啦，又肯供埋你個仔啦。同埋你又鬧到人哋，哇一文不值咁樣，仲要人哋抵押又成。你想點啊？係噶嘛？咁如果唔娶啊，唔揾佢哋借錢娶啊，陣間我驚我個大仔娶唔到老婆啊！娶唔到啊，算數啦！而家呢個社會係咪先啊？娶唔到啊，算數啦嘛，就咁快快活活咁過一世唔好咩？冇能力娶就唔好娶啦嘛，係咪先阿姨？哎呀，我覺得咧，你而家個大新抱啊！你而家個大新抱係嚟黐你金康㗎，佢乜都唔帶過嚟就想嫁俾你個大仔，你已經錯咗一次㗎啦，你今次唔好再錯啦。嗱，我唔係話你貪心嚇，我亦都唔係話你乜嘢，真係㗎，你醒下啦，今次你一定要阻止啊！咁啊，係啊，咁當時咧，我個細新抱咧，我個細新抱就唔願意抵押嗰啲錢俾我大仔娶老婆啊嘛，咁我就同佢嘈喎，咁。佢又頂翻我喎，我講佢就係咁頂我喎，頂到我好鬼死激氣喎，咁我咪
推咗佢一下咯，推咗佢一下，咁佢又推我翻轉頭喎，推我跌落地喎，推我跌落地，咁我就硬咗佢一腳喎，硬咗佢一腳咁。咁佢收尾咧，佢就話：我肚好痛啊！你睇到啊，我肚啊，肚好痛啊！咁當時咧，我係好勢力噶嘛，佢做咩會講肚好痛？佢係咪屈我啊？咁人哋痛就痛噶啦，姐姐。咁我當時好勢力噶喎，點會踢到佢好痛？咁你到底想講啲乜嘢？你演戲嘅定係點樣？你自己詐演出嚟嘅，然之後屈你個新抱嘅，你講喎。唔係啊，收尾仲有好多嘢啊！咁你講啊發生咗衝突，咁佢後面咧我就鬥時間咯，佢接我個孫啊嘛，接佢個孫弄我個孫女啊嘛。咁佢哋嗰時咧，當時咧就瞓喺個地度，想攞手機打電話咧，我就搶咗佢部手機。佢當時咧肯定係想打電話同我個仔打小報告嘅啦。咁我肯定係唔俾佢打嘅啦，係咪？陣間我個仔又嬲我嘅啦，咁我就攞埋佢部手機去接我個孫女嘅啦。人哋打翻落走翻嚟嗰時，係咪有問題㗎？去到間屋都睇唔見佢，咁你攞咗個手機咁點啊？攞咗佢嘅手機，咁佢後面咧就係去隔離屋嗰度叫人哋借個電話打，借個手機打電話俾我個仔，又叫咗救護車送咗去家後嗰度。嗰個白大褂咧就話佢要引產，咁佢幾多個月啊？啱5個月噶啦。佢話嗰個細路，白大褂話嗰個細路冇咗胎心噶啦。哇！我輕輕踢咗佢一下啫嘛，係咪佢個胎本來就係有問題㗎？點解係咁輕輕踢咗一下就冇咗嘅咧？小圓你話啦，你個發瘟啊！喂，阿靚阿姨，我多口講句啦，我忍你好耐啦，即係點講啦？唔係話我好斯文嘅。喂，人哋輕輕踢下你話啲左膠行唔到咧，你點解釋啊？一屍兩命嘅喎，你新抱喎迷女嘅。哇！係佢喺度炸地啫，邊有咁嚴重啊？你俾我聽咗佢啦，聽咗佢啦。阿姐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咧聽人哋啫喎，人哋踢下你女啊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平時咧應該係一個搞屎搞棍嗰啲是非精嚟嘅，唔係講笑。唔係啊，嗰啲當人哋女人唔係女嘅。人哋係女唔係啊，唔係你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肯定咧喺你哋條村嗰度出晒名噶啦，道是道非。我聽你把聲音，我都覺得係嘅。應該係嗰啲啊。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謝乜鬼姐姐，姐啊？我同你講啊，其實你做幾廿歲，你做得衰。我阿媽嗰係肯定係浸喺度坑佢噶咯。你覺得人哋賴你係咪？你等我講兩句啊。嗱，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啊，其實我同你講啊，你做幾廿歲，你一定做得衰格噶。你個新抱唔俾你係啱嘅。你有咩理由去獨家綁架，叫個新抱去搦錢去儲呢個人呢？你自己冇錢窮就算數啦。你唔好害人啦，係嘛？新冇錢都揾唔到。喂，你一講先，我講先啦。兄弟都唔幫，邊個幫啊？邊個幫你啊？你而家出晒名啦，我同姐姐話計，係嘛？你幾廿歲人做到你咁衰，你真係小鳩有嘅。你仲喺度，你上嚟做咩？上嚟，你話小姐姐冇嘅。晒新抱都唔見埋添喎。6369啊，係啊，報佢，肯定坐翻廳，佢就閪婆。睇醫生有冇咁嚴重啊？有冇咁嚴重？一屍兩命喎，你孫仔喎。阿姐姐，你而家咁樣我哋犯法噶喎。太平啦，送俾個攤下，我就閪婆。369而家冇親戚啊，幫到你。阿姐姐，啊！姐姐你咁樣係違法噶喎，如果係咁樣，人哋要告。收尾佢係想講，佢就要挾我。當時咧，佢要挾你去咗醫院咧，佢後收尾咧，佢就叫咗佢阿媽過嚟，佢就要我搬走啊嘛，要我搬翻鄉下住喎。咁我當時就肯定係唔肯噶嘛，翻鄉下住就好難噶嘛，啲環境唔好噶嘛。我個仔咧又係想呻佢老婆喎，唔呻我婆喎。咁我真係覺得好委屈㗎。你唔識信你大仔咩？你大仔話乜嘢啊？咁佢信佢老婆，咁佢信佢老婆唔信你係咪？而家咧佢就死無對證，硬屈你係咪咁樣嘅意思？係啊。咁其實你冇踢過佢嘅，你嘅意思係？有踢過，但係冇咁嚴重㗎嘛，係佢喺度詐詐諦諦想屈我啫嘛。嗱，咁如果係咁樣，問題係你有踢過，你自己都講啦，踢咗咧，即係有問題㗎啦。我同你講，人哋醫生話有問題，你就入去坐監。係咯，你就去踩醫車啦，過冇槍戰啦。嗱，周身屎啊！嗱，而家嗱，跟佢大仔。哇！如果我老母啊，我又叫佢又去食屎咯。你講啊。文練啲啊。係啊，佢講咧就
裝有佢嗰揭裝有攝像頭㗎。如果我唔係你仲俾得嘅話咧，快啲喎佢就攞嗰啲證據出嚟，去369嗰度揾啱啊叫369啱咁佢講得啱㗎。啱啦，啱啦。喂，阿亮姐，我真係好低調嚟講，我如果做到你聽家，你肯定家唔會俾你講嘢添喎。咁佢而家係要報案係咪？你到底報定係唔報？定係你就咁走咗咧就算數？找咗找到咩？佢係想走，但係佢如果要我搬出去住，如果唔搬出去住，就算啦係嘛咁你搬出去住啦，阿姨，其實對你都好事嚟嘅。少最大寬容添喎。但係搬出去住，第日我又點睇得見我個孫啊？佢入啲好啦，你跟你大仔啦，翻翻屋企住環境好差噶嘛。唔係啊，阿姨啊，因為咧你揀咧，全部人都見唔到你入去咧就坐花廳，咁嘅咧你就絕對就坐翻聽我。佢你咧翻鄉下住咧就見唔到你個孫，咁你自己兩樣揀一樣。其實你翻過去，你偶爾去睇下都得嘅，唔好為難個仔啦。今日母親節，明唔明啊如？果係我做佢仔，我要滿眼俾佢入添喎。咁啊閪老母啊！我掛住我個孫，我唔可以入去，又唔可以翻老家㗎。係唔得㗎，姨。聽人哋阿媽啊點講啊？聽咁佢媽咪都唔想同你住，你嘅新抱都唔想同你住咯。咁你點要夾硬先呢？喂，你大仔咁好啊，跟你大仔啦。我同你講喎，而家阿姐姐我同你講啊，仲有一個問題喎，你而家你呢個新抱見唔見得成咧？你有個咁嘅家譜，邊個夠膽入去你家門啊？嚇？你仲唔知嘅？我同你講啊，人哋趕你走啦。而家我同你講啊，你衰唔衰啊？你做幾廿歲做成咁樣，你衰唔衰？喂，咁點辦大家女人係嘛？冇得辦人哋做人哋做你咁啊，你算咗喎。唔教你㗎，你啲咁衰格嘅人，邊個教你啊？我教你食屎咯，係啦，冇錯，哎只大佬講。直頭叫你食屎。多謝你啊，呢個匿名嚟嘅。你做人出嚟，你做幾廿歲做成咁，如果你話第二個新抱見到你呢個咁嘅家庭，我鬼入去啊，好唔好？啊，有咗 B B 點啊？你行嘅道德綁架個新抱會俾錢人哋，人呢個新抱會買嘢嚟，你冇本事冇出聲啦。嗱，你而家就照做㗎，成條村都知晒你㗎啦。你個新抱肯定嘅兩個問題，要麼你喺度，要麼佢就同你個仔離婚，你信唔信？多謝晒啊，呢個匿名連麥，多謝禮物。哎只閪講咧，人哋做個女啊，睇下點樣啊？肯定唔舒服。阿姨啊，阿姨咁樣啦，咁今日母親節，我亦都唔想你難做嘅。你咁樣啦，你搬咧，你就搬得到咧，就搬出去啦，翻去鄉下。然之後咧，你個大仔如果佢嘈得到嘅，你就幫佢籌孫啦，你都就嚟籌孫啦，唔好走去嗰度搞屎搞棍啦，明唔明啊？而家仔方我便，仲想叫做呢個細仔我嗰個細仔同我貸款啊！真係，如果唔係真唉，係，你唔好咁樣啦，阿姨，你有冇良心㗎？其實咁係咪咧？細仔係大龜嘅先啫，係咪執翻嚟嘅？係咪路邊執翻嚟嘅？同樣係我生嘅，但又咪係我兩個想技巧啫嘛，唔係話大聲有個娶唔到點辦啊？咁娶唔到咪娶唔到咯？我哋直播間有幾多人未靠本事嘅？結婚係靠本事，唔係靠我第二個仔有本事，係靠我自己個仔有本事。你邊個有本事嘅你就邊個娶老婆。咁你冇本事嘅你娶乜柒老婆啫？人又老錢又冇，係咪先？你間屋都爛埋啦。我搬走咯，我唔搬。咁你唔搬，你搬定係唔搬咧？而家人哋話唔搬咧就要告啦，告嘅立案嘅，你要坐監噶。阿小賢姐咪嘈先啦，我叫佢大家同你一齊住得唔得啊？傻嘅咁如果點算啊，小袁？嚇！走翻去同你個大仔住啊！我又唔想，我都唔想你坐監。我希望佢做好啲喎，唔加分就咁得喎。咁你睇下，走翻去我個細仔咧就肯定唔同我貸款噶啦。咁我自己冇本事又拖累個細仔。大仔個女朋友又有咗小西瓜咯，咁點算啊？唔可以係。喂，閪人呢個聽到人哋係一屍兩命，爭少少，他唔知衰嘅。真係唔識點算好咯。人哋咪教咗你咯，姐姐，你係唔識聽中文定係廣東話定係可點？能你啫喎，你隻細仔好偏你喎。如果係我做你聽㗎，我見到你睇到咁多做啲喎。點？啊，你出嚟聲，阿姨你講下。阿姨啊，哇！你講乜嘢？換位思考我啊，揾佢啦，大仔啲問收入乜嘢？又唔穩定，咁點算啊？佢個女朋友又有咗小西瓜。咁佢點講咧？阿姐姐，你個大仔收入唔穩定嘅，咁你幾多歲啊？你仲可以去打工噶嘛，做保姆都得噶嘛。你可以做環衛噶嘛，你可以搞衞生噶嘛，可以擔屎噶嘛。其實我哋好多嘢要做噶。小賢姐，你教佢去個巷仔嗰度着靚啲。講呢個都冇用啦，佢都已經50、60歲啦，創造未來。佢係要揾快錢啊嘛。
唔係話揾乜嘢錢，阿姨你走去做嘢啦。如果既然係咁樣嘅，你又嫌佢俾家用俾得少嘅喺嗰度做嘢，啱唔啱啊？墮咗咪好翻嘅，嗰啲人啊。阿姨，本身佢哋個家庭都一個月俾4000幾蚊家用佢啦，你哋都唔記得咗啦。咁你而家走咗翻去，人哋係唔會俾你嘅。我同你講，你新抱係唔會俾你嘅。佢踢咗佢細新抱咁好㗎啦，係啊，我逼佢去貸款俾我哋，咁佢就話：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同我個仔扯簿仔；如果係我哋逼佢貸款嘅咧，就要同我哋扯簿仔。咁勁嘅，咁你個仔制唔制啊？你個仔會唔會為咗你佢個大佬咧，同佢自己老婆離婚啊？你覺得？我唔知啊。咁我覺得應該唔會嘅，因為佢一去嘈，阿姨你聽我講啦，你想唔想你個細仔老有所依啊？佢一去嘈，如果佢有你呢啲咁樣嘅視頻嘅，佢走去舉報你去個單位，單位佢都冇得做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就淨係話攞住嗰個監控嘅視頻，佢話如果我哋唔聽佢嘅，佢就去咩369嗰度噶啦。正確。咁佢講得啱唔啱啊？咁人哋咁樣去做，咁你係咪整到個仔都冇嘢做啊？個細仔都冇嘢做啊？你個大仔已經咁樣啦，你想唔想個細仔都冇嘢做啊？咁到時候咧，你釘雞密實邊個處理你啊？你有咩病痛嘅？你而家仲後生，過多10零20年咧，你周身病痛入醫院都冇錢啊！你哋自己貧窮咧，已經百事哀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撚啊，可能有問題添。我知啊，攞錢真係好難噶，我都知道噶啦。咁邊個叫你自己咁冇能力啊？成世都唔發達啦！邊個唔想發達？我都想成億萬身家㗎。咁做咩你唔發達啊？喂，叫我都廖子華先。咁唔發達，你做咩唔自己檢討你自己呢？叫我都廖子華自己冇閪樣添嘛，聽我講先我知啊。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明白。你快啲翻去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走咗上嚟咧。我一早掟你入去啫噃，仲有機會咧就傾唔偈啊！你今年幾大啊？創造未來。同我差唔多啫。咁你自己有個新抱，你會點啊？喂，我啊冇嘢喎，和諧喎。和咩和諧啊？你儲咗新抱未啊？咁多年喎，你人哋做關我咩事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咁樣去搞咧，如果俾我咧，你唔使指做我家婆啊！如果我肚有5個幾月，你搞到我冇咗嘅話，如果我教咗我親家，如果係對我女咁啊，我啊整到佢好鬼舒服添喎，坐翻添咪咯。知道㗎啦，多謝小月。知道啊，你自己諗啦，姐姐，你自己諗啦啊！我練過第二個啦，唔練你啦。今日母親節講埋晒呢啲嘢。好啦，多謝小月同埋國家啲人點醒咗我咧。費事你影響啊！影響今日母親節快樂嘅人哋。係啊，今日母親節啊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大家。佢話要我做你嘅細仔，我。